好啦，咁我哋講環意，講 Vismalisa 實輝，我哋可以講下環法啦啩，而家。咁今年嘅爬山嘅時候嘅 Pogačar 係咪真係好似往年咁瘋狂咧？佢重咗喎。UAE 嗰條火柴嗰盒火柴有啲咩腳喺度啊？犀利咯 Isak Del Toro 啦 ，Marc Soler 啦，Adam Yates 啦，Tim Wellens 啦，Brandon McNulty 啦呢啲咯。咁但係你始終都好啦，你個 roster 裏邊都唔少傷兵喺裏邊噶嘛。時間就係嘥咗，即係你浪費咗可以繼續去 build up 你個 engine 嘅時間。咁呢個一定係有影響。嗱，第一似乎就係阿 Vingegaard 佢用環意去當係環法嘅訓練啦，去到環法個狀態有 improvement 都唔頂喎。第二樣嘢就係 Domestic 嘅狀態啦，咁因為又贏比賽啦，隊車又咁氣勢如虹啦，咁呢樣嘢都有得同Pogačar碰下嘅今年。